馬牌 GP5000 啊、Victoria Corsa、Goodyear F1 等等嘅公路車胎咧，都係好多高級玩家嘅指定配置啦。咁但係咧價錢都幾揦嚟嘅，就唔係個個都捨得買嘅。咁有陣時咧就唔係驚你買唔起啊，係驚你爛唔起啊。少少地吉穿個窿仔咧，仲可以修補或者可以唔使理佢嘅。咁但係如果俾路上嘅利器割開咧，一嘢 KO 咧，咁就真係幾肉赤嘅。我咧都試玩過好多平價嘅車胎嘅，咁但係就唔係好滿意啦。我哋再試下揾下啲冇咁出名嘅牌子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尋到寶啦。咁結果咧就揾到呢隻朝陽牌嘅 H486眼鏡蛇嘅車胎啦。佢喺淘寶裏面咧就被譽為呢個平民的馬牌啊。佢嘅重量咧都係比同等闊度嘅馬牌 GP5000重20 grams 左右，25毫米闊嘅咧就係重245 grams， 算係非常之輕嘅車胎嚟噶啦。咁但係咧價錢咧就爭幾倍噶啦。我識得有2個人用過啦，仲有 OPPO 電話嘅同事都用過啦。佢踩咗好耐噶啦，咁結果咧都係非常之滿意嘅，冇爆過胎。佢有自家嘅恐龍皮嘅防爆技術啦，咁就有120個 TPI 嘅。咁 TPI 咧即係1英寸裏邊咧就有120個紡織位。咁佢咧唔算係好高嘅，但係用咗咁耐咧個感覺啊、質量啊都係唔錯嘅。我覺得一條好嘅車胎咧，你攞嚟長用嘅咧，個路面嘅感覺要舒服啦，就唔好似死實實咁樣啦。就好似我呢對 Goodyear 嘅 Eagle Sport 咁樣咧，佢入門型號嚟嘅。佢勝在耐用啦，防爆 OK 嘅，但係個路面感覺就真係爭啲啦。佢好硬嘅，就冇乜彈力嘅，好似一塊硬紙皮咁嘅感覺嘅。佢抓地力都感覺係比較弱嘅，但係整體嚟講操用 OK 嘅。我試踩過 Giants 嘅 TCR 咧，就配馬牌嘅 GP5000，係好好踩嘅。咁而家試埋呢個朝陽牌嘅 H486咧，就感覺差唔遠嘅。咁可惜嘅地方咧就係佢最粗咧得25毫米嘅啫，但係咧同我用開嘅28毫米咧感覺差唔多嘅啫。其實咁我打到氣壓咧就係前85後90個 PSI 咧都係有彈性咬地嘅，同埋都舒服嘅。咁一踩咧就彈出去啦。佢嘅做工咧同埋性能咧真係完全唔似一條100蚊港紙樓下嘅車胎。咁如果各位有興趣咧，就睇睇下面啲淘寶連結啦，攞嚟操用啊、練習啊都一流嘅。佢亦都有啲山地車胎咧可以揀嘅，咁但係咧我就未試過啦。如果有師兄用過嘅話咧，就不妨分享下呢個使用感受啦。咁多謝收睇今集到呢度先，拜拜。